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andy 啊。咁今日咧在家睇樓團咧就係繼續咧同大家咧喺大埔睇樓啦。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嘅屋苑咧，我相信咧住開附近嘅朋友咧對呢個屋苑咧都唔會陌生，同埋咧都會幾有興趣，因為始終咧喺大埔做咗維修嘅屋苑咧，其實都係來來去都係嗰幾個啊嘛。咁今日咧我哋就要睇咧就係我身後邊啦，呢個丁雅苑一個兩房兩廳嘅一個賣盤單位。咁呢個屋苑咧就係一個居屋嚟嘅，咁啊自成一角啦。咁佢一共咧就有3座，咁啊前幾年咧就已經咧完成咗嘅大廈維修，咁外牆嗰啲咧全部咧都變晒黐瓦仔，咁啊非常之企理靚仔，遠遠望落去咧都係好乾淨新淨嘅。咁啊呢個屋苑咧就正正咧就喺大元村嘅隔離啦，咁所以佢個社區配套咧都可以同翻咧大元村咧 share 翻，咁啱晒咧附近嘅分支家庭。咁啊大元村咧已經有自己嘅街市啊、停車場啊，同埋有啲店鋪，咁啊日常嘅生活咧基本上咧都不成問題。咁附近咧就算街市可以去到翠屏啦，或者咧附近都有啲超級市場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之後同大家咧就喺附近咧行個圈啦，咁啊之後再介紹呢個屋苑多啲俾大家，之後咧就上翻嚟呢個單位度睇。咁咧，丁雅苑同大元村嘅距離咧就真係咧一條馬路之隔，非常之近。咁外貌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啊係咪咧已經非常之乾淨企理咧？咁佢一共咧有3座啦，咁啊自己咧有大閘啦，咁啊自成一角，咁出入咧都係要拍卡嘅。咁另一個後門咧就可以去翻咧太和火車站嗰邊，就會再近少少。咁呢邊咧就近翻市中心多啲。咁啊大元村嘅街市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嘢賣啦，咁啊新鮮嘅魚啊、菜啊、肉啊咁樣都有。咁啊已經裝修過晒，有冷氣，咁啊都係乾淨企理，唔係舊式嗰啲街市。咁我哋就入翻個屋苑睇啦。咁呢度附近咧，其實咧就好靜嘅，因為咧佢附近都冇馬路。咁啊最近咧行翻過去咧，巴士總站咧其實都係2-3分鐘到嘅啫。咁啊有好多唔同咧港九新界嘅巴士路線都可以有車咧，可以直接去得到。咁啊拎順嘅地方啦呢度。咁之後再入咧就係大堂。咁咧每一座咧都冇再有管理員噶啦，咁出入咧都要登記嘅。咁啊喺大閘嗰度一併處理。咁啊有2部 lift 啦。咁一部單一部雙，咁換言之咧，每層樓咧都有一部 lift 可以去得到。咁我哋入翻個單位睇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實用就495尺。咁啊一入到單位啦，右手邊咧就係廚房位置。咁啊廚房呢個空間咧就好闊落，咁可以做2排嘅櫃啦。咁啊一邊咧就可以係備菜嘅空間啊、洗菜啊，有啲櫥櫃。咁另外一邊咧可以做爐頭。咁而家咧業主就比較簡單少少。咁如果譬如咧鍾意煮嘢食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自己再設計下個廚房。咁本身入邊咧就係騎樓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做咗擺洗衣機嘅地方。咁啊上面咧可以再做啲通啊掛衫。咁之後咧，再行入去咧，就係廁所啦，同埋咧客廳。咁我哋睇咗個廳先啦。咁廳咧就成 L 型啦。咁啊居屋嚟講咧都係例牌啦，冇窗台，咁啊非常之方正。咁啊客飯廳分明嘅。咁而家呢邊咧就可以咧就擺電視機同埋梳化。咁啊，因為咧佢本身個門口位改咗啦，咁我哋稍後會再介紹啦。咁所以擺電視機個位咧，而家就變咗窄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另外擺台呢邊咧就可以擺個3座位嘅大梳化啦，咁啊都夠晒空間擺。咁另外一邊啦，就可以咧，譬如可以度身度做啲大嘅櫃啦，咁啊可以擺好多雜物，咁或者咧擺張大嘅餐台都冇問題。咁空間咧就可以用盡晒。咁之後再睇啦，就係廁所嘅位置。咁廁所咧就已經咧改咗做企缸啦，咁啊有窗，咁啊都通風嘅。咁呢邊咧就係鏡櫃啦、洗手盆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座廁。咁雖然咧比例嚟講咧，廁所可能就會比較細少少，但係咧都係夠位嘅，夠位擺晒企缸啊，其他嘢。咁如果改埋趟門，可能咧就再闊落啲。
咁之後我哋就睇埋2間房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有2間房。咁本身咧個房門咧就係少少咧有 L 型咁樣，咁咧有個凹位做櫃。咁呢邊咧而家就做咗眼鏡房。咁所以變咗咧呢間房嘅 size 咧其實就不變嘅。咁啊一樣咧都夠位擺碌架床啊。如果譬如咧有家庭嘅話，呢邊就做小朋友房啦，可以擺碌架床啦，或者單人床啦。咁啊再加個書台或者小衣櫃都冇問題。咁但係咧呢間房咧就會空間咁樣咧就大咗好多，因為佢將個凹位嗰個櫃位咧，其實佢都收納埋佢個主人房呢一度。咁變咗咧，其實你見間房咧就非常之巨型。咁如果張床咧拍晒邊嘅話咧，其實咧空間仲有好多，可以咧擺個好大嘅衣櫃啦、梳妝台啦、書台啦，咁啊所有嘢咧都夠位擺。咁如果咧呢間咧做小朋友房嘅話咧，有2個小朋友咧都可以咧明確分為兩邊咧，各自有各自嘅空間。咁因為佢嘅間隔啊、空間咁多咧，間隔好靈活多變，咁啊睇你自己鍾意點樣擺位都得。望出去景觀啦，因為佢都屬於高層啦，咁啊望返去太平工業村嗰邊，咁啊都係樓景為主，但係咧大家嘅距離感咧都好遠，唔會話咧好有壓迫感。咁啊光線咧都入到屋。咁如果大家咧都鍾意我嘅推介啦，可以 follow 返我以下嘅 social media， 咁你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。咁如果想約睇呢個單位或者知道呢詳情咧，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。多謝大家。